咧可以睇翻下咧，剛才啊就發生意外一啲嘅情況㗎。咁當時咧發生意外咧就係呢度80號嘅 Jaguar 嘅車係 XJ220嘅。呢項賽事咧就全場咧係3個鐘頭啦，我係潘宗明啦，咁啊仲有鍾志光啦，仲有我哋好高興請到呂米高咧同我哋一齊咧喺珠海呢度實地啊，現場咧為大家咧係旁述㗎。嗱睇翻啊前面都係兩部咧就法拉利啦，一路都穿花蝴蝶咁喺前面咧係咁樣搶住去㗎，兩部法拉利咧仍然係帶前緊，跟住後邊呢一部麥拿倫啊，1、2、3位咧其實頭嗰8、9個圈咧都冇變㗎。咁啊冚唪唥都係由法拉利 F40領先，咁啊幾架McLaren 咧就喺度穿梭咁2、3位啊，大家有少少調換位置啊咁。好啦，嗱咁咧就而家咧嘅比賽咧已經係完成咗嚟20個圈啊，咁啊帶頭咧仲係咧61號車嘅法拉利車隊啊，咁啊而家咧第1位到第8位咧都係同圈賽事，但係去到第9位開始咧已經咧係被呢個頭車咧拋離咗1個圈㗎啦，咁而呢個法拉利車隊咧係初咧2架車60同埋61號咧都係處於第1、第2位位置，而家咧就61號車法拉利車隊係喺第1位啦，但係第2位咧就轉咗去麥拿倫車隊啦，麥拿倫車隊咧嘅1號車，咁由呢個貝爾文同埋呢個薩拿咧係兩位車手咧係聯合咧係負責，咁因為兩位車手所以佢哋咧就要喺入 pit 嘅時候咧因應個需要咧先換嘅話，咁啊換下時咧我哋都如果跟唔到 pit 位咧我哋都好難咧係話估到個邊個車手係揸緊㗎，係啊有陣時都唔知㗎，因為佢係全靠都要睇翻即係當時邊個個 team manager 都係決定邊個車手揸先，有陣時臨時嘅變卦等等，或者有時需要早咗少少入 pit 入油啊，或者換胎啊，咁未必一定換車手㗎，咁所以呢個就幾難跟進下。而家咧佢哋平均咧係，睇到哇個頭碌啤成個都好似飛咗半出嚟啊！你睇到個大螺絲咧就以為上住碌㗎，咁中間嗰條濕咧就應該唔係突出嚟㗎。咁啊有少問題，呢架咧就係 Toyota 嘅 Supra 啦，咁啊所以因為咁嘅原因而埋咗啲，咁啊嗰個機械故障有少少問題，咁就睇睇會唔會有車後先，因為條胎頭先嗰啲未上緊啦，因為入嚟呢度咧應該就換胎先搞翻掂可以出去嘅。但係頭先嗰個鏡頭咧影埋咧，我哋可以感覺到咧睇到咧個車胎嗰度係好高溫㗎嚇，係啊，有煙出嚟嘅。佢咧已經係落後咗咧係3個圈㗎啦，咁啊係啦。咁因為咧我哋有幾架車咧係幫我哋有內置咗攝影機嘅，咁所以咧大家喺好多時候咧都可以咧係同車手一樣咧係感受到。咁頭先咧入嘅時候見到左邊咧嗱，大家留意，如果我左側邊有架深色車牌到咧，嗰架咧就係 Jaguar，咁啊較早前咧就由於咧係着火嘅緣故咧，就而家暫時咧擺喺路邊啦，未清理到佢。61號車咁仍然咧係帶頭嘅法拉利車隊啊，已經完成咗21圈嘅賽事。佢而家咧係同第2位麥拿倫車隊嘅車咧係相距咧係6秒鐘左右㗎。咁啊，但係咧賽後咧賽後咧就2、3位3分咧只係1秒嘅啫。61號車本身排位嘅時候亦都係第3位，成績好好㗎。咁啊，而家已經追咗後面嗰啲車啦，過咗個坡船，再前面嗰架咧就係一種法國嘅少量生產嘅 GT 車，就叫做 Venturi。用 V6 引擎嘅，又係渦輪增壓器兩個。如果咧呢個我哋叫做人工障礙呢個 chicane 咧係放置喺呢度咧，呢一段直路呢一類車咧，Michael 最高去到幾多？哇！我諗好快啊，肯定即係260 km 喎，去到直路尾可以達到。咁啊，有少少略為太快同埋危險啲啦，因為呢條跑道始終咧就兩邊都係石牆嚟㗎，個緩衝區又唔係太多。咁你見到頭先嗰個 chicane 咧，其實右嗰棟胎已經俾其中嗰啲車撞開咗，搏得太盡啊，貼住。係啦，或者有陣時兩架一齊拍住，兩個都唔肯讓，嗰個夾硬要有架揩住啲胎過。Michael，你講起呢個賽道啦，佢係本身係石屎嘅賽道嚟㗎，同我哋一般嘅油柏路咧又有啲唔同啊。係啊，冇錯。通常石屎路咧個有地方係低啲嘅，咁就即係柏油路差名啦。即係個 asphalt 嗰個地下咧就黑啲，就同埋本身嗰啲柏油咧係有少少油喺度，咁拎啲膠咧就咬起上嚟就會好少少。嗰啲油係即係溝埋一齊做路面嘅，咁啊石屎路完全係滑嘅，特別係落雨嘅時候就真係跣到話不得了㗎。好似而家呢條跑道咧，本身經過多次多場比賽之後咧，都有少少油滴咗喺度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啲油印啊等等嗰啲位咧就極之好跣嘅。咁
咁啊，不過咁我哋睇咗成個呢個跑道嚟講啦，除咗嗰個雪景灣之外咧，即係嗰段係大直路之外咧，其他咧都好多90度彎㗎。咁啊，對車手嘅適應啊，或者個部署應該點做咧？我諗基本上90度彎係好容易轉，就冇乜技術，就係攞住個邊得 brake 轉盡啲個彎，跟住又踩翻油，就落谷出翻去咁，好容易咁。所以呢條跑道其實如果講趣味性嚟講就唔係好高㗎啦。唯一嗱過咗呢個雪景灣咧，就一條大直路嚟㗎。你見到左邊嗰度有個 mark 位，有條胎痕喺個雪景邊嗰度已經撞咗埋去啦。嗰個 mark 已經喺度都幾耐下㗎啦。帶頭嘅頭車61號跑咗23個圈啦已經，咁已經過咗個後車，嗰個後邊嘅波樹可能已經俾人哋過咗2次添啦。咁而家咧頭二車咧有剩7秒鐘喎，潘啊！咁我哋發覺咧60號車咧，即係帶咗一程第一嗰個法拉利車咧，而家係跌咗落去第4添㗎啦。係啦，即係而家我哋電光幕所見到嗰架啦。咁啊呢兩架就正式法拉利車隊報名參加，咁就由法拉利廠支持嘅。咁相信嗰個即係廠方係俾足晒啲最新嘅配件係啦，咁就應該就係好佳嘅配搭嚟㗎啦。但係而家咧呢個法拉利嘅頭車咧受到2架麥拿倫嘅車咧喺2、3位都係進攻佢喎嚇。係咁，但係其實講翻咧，法拉利已經咧出咗呢個 F10，而 F10咧就係即係呢個 F40嘅再新嘅個 model，即冇用到貓渦輪加熱器啦，反為就用咗架 V8 引擎，即係好似麥拿倫咁嘅配搭，用咗1級方程式嘅機器擺咗落去。咁嗰個製作咧亦都比較接近嗰個麥拿倫些少，但係咧隻車竟然係開篷嘅，簡直係即係難以置信啊！即係個安全性能咧，真係有即係留待，即係好多人要鑑定先得。好啦，再提翻下大家嚇，而家咧已經係跑咗23個圈，就跑第24個圈㗎啦，左碌緊嚇，係啦，左 brake 我係再左第4，可能個 brake 本身係有少少問題，因為呢啲 McLaren 所有嘅車咧都係雖然話差唔多成1000萬一架，但係咧都係冇 ABS 俾力嘅，好似一級方程式一樣，我認為 ABS 係會令架車更慢嘅。咁呢個亦都喺比賽嚟講係事實。但我見到嗰啲喺個雪景度啲胎已經撞開晒，睇唔睇到已經歪晒，即係嗰條路已經越行差唔多可以直，越嚟越唔需要話扭個角度大啲嚇，差唔多咧係一直線可以過得到啊。係啦，哇！用啲數以幾萬蚊一塊嘅玻璃纖維嘅碳化纖維沙板去撞開啲10零蚊一條嘅廢胎，你話真係，唉！講起銀紙啊，真係呢啲賽事真係肯定用好多。你都用唔少錢啦 ，Michael 啊！你淨係玩場拉力賽都。唔係，我哋嗰啲係好慳皮，同呢啲比起上嚟係小兒科。比較多間座咧，係絕對唔係啦。咁但係呢啲咁嘅車咧，真係好多咧，啲廠隊真係揼好多錢落去嘅。就算一隻拎啊，一件沙板啊，都係好貴嘅，因為啲拎咧就全部都係 pressure cast 嘅，都明啲人咧就鋁合金咧就好貴。咁而嗰啲所有嘅你見到外殼啊，大部分車咧都係碳化纖維做嘅。碳化纖維嘅好處就好硬同埋好輕。咁而家雖然呢場賽事咧暫時係法拉利領先嚇，但麥拿倫咧喺全嘅巡迴賽裏邊咧，其實佢車都已經係穩奪冠軍㗎啦。係，其實麥拿倫嗰架車咧個出廠日期咧係遲過法拉利F40好多㗎，所以始終係我覺得方面有少少係改進啦。咁同埋F40始終都係設計係一架著為要嚟行得街嘅車，而麥拿倫咧就調轉整咗個賽車出嚟，就夾硬整到可以行得街。咁亦都出發點係唔同啊，係出發點係唔同。咁麥拿倫嗰個設計方法咧，每一件配件咧，就算佢音響都好啦，都要嗰個原廠音響製造商咧，將音響改到好輕，迎合佢嘅車燈，每一種布料啊都揀到最輕嘅，每一個微細嘅部分係啦，直情同一級方程式一樣，咁所以個價錢咧出廠價咧都貴到離曬譜，即係成千幾萬，基本上一般人係唔可以諗到去擁有一架車嘅。